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ona，歡迎翻到嚟我嘅育兒 channel 啦。終於拍呢一個片啦，因為而家有兩個 BB 啦，咁我覺得我可以有更加多嘅經驗啦，同埋有啲中伏嘅經驗，可以同大家分享點樣可以令到小朋友食嘢啦，同埋而家就嚟6個月嘅 BB 咧，應該食啲咩啊？應該要買啲咩育兒嘅產品咧，去整輔食俾 BB 啦。咁 Lia 咧而家就係5歲啦 Ines 咧就係1歲嘅，所以咧我都非常之有經驗啊，對於 BB 嘢食，而家就可以同大家分享啦。根據衛生署嘅指引咧，小朋友大概6個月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可以開始輔食噶啦。咁有啲 BB 會早少少嘅，Lia 就係4個月左右，佢開始有2隻牙啦，開始俾佢試少少嘅10倍粥。因為咧 BB 咧去到6個月啦，母乳入面嘅營養啦，同埋一啲奶粉入面嘅營養咧，其實就已經唔係好足夠佢哋日常生活噶啦，就要食翻一啲固體食物。有2個指標咧，你達到咗啦，你就可以開始輔食噶啦。第一個咧就係佢坐得定，唔會喺度搖搖搖，坐喺度嘅時候就可以安全啲進食啦。第二樣嘢咧就好得意嘅，就係你喺度食嘢嘅時候咧，佢咧就會好想一齊擘大個口一齊食，咁都係已經符合咗可以開始輔食噶啦。確認咗 BB 可以開始輔食咧，就係整10倍粥啦。咁10倍粥係非常之簡單嘅，10倍粥就係米係1啦，水咧就係10啦，然後煲滾佢，然後 blend 爛佢，咁佢就可以食噶啦。有一個少少嘅提醒啦，就係其實 BB 咧試1兩啖咧，佢就會大家唔好傷心啊！整輔食咧係會有好多呢啲情況出現嘅。你可能好俾心機整咗成日，整一啲好可愛嘅餅 pancake 咁樣俾佢咧，全部會掉晒落地下。咁呢個10倍粥咧，只係俾佢練習吞呢個動作嘅。咁試咗呢個輔食之前，我都建議大家可以去睇下小朋友逐親急救嘅方法。嬰兒嘅急救方法咧，大家都記得上 YouTube 學定啲。同埋我亦都喺 Amazon 買咗一個急救套裝咧，就擺喺餐台附近。咁無論大人定小朋友咧，佢都係可以用到嘅。咁而家每一日咧，我哋幫 Ines 煮嘅粥仔咧，其實就係一款蔬菜啦，加1個蛋白質，都可以俾一啲 idea 大家。佢中意食紫椰菜花豬肉粥咁樣，然後就 blend 起佢。呢度都有一個小 tips 啦，咁你每日只係試1款新嘅食材，醫生就係話最好嗰個食材連續食3日，咁樣先知到底有冇敏感嘅。我哋而家咧1歲咧，慢慢開始食粥仔咧，就會係減少個奶量啦，可能由8餐奶變咗做6餐奶啦。之後咧就會攝入去佢嘅午餐同埋晚餐有2個粥仔。咁有時咧早餐或者係下午茶咧都會俾佢食少少水果嘅。水果又點整咧？就係買個啜奶嘴，將個水果洗乾淨咧擺落去咧，佢就會自己咬咯。加上佢哋就嚟出牙仔咧，攞嚟做牙膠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如果生果本身係凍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舒緩翻佢出牙仔嘅唔舒服啦，又可以增加啲維他命啊或者礦物質嘅吸收。咁最簡單嘅就係藍莓啦、香蕉啦、士多啤梨咁樣。呢個有咩好處咧？就係比較安全，佢就只係會食到啲汁液啦，或者少少泥漿咁樣，就唔會咁容易逐親啦。同埋咧，小朋友就可以訓練自主飲食，咁就可以快啲可以自己食飯啦。之後就係重點節目 shopping。第一件事咧，食飯咧一定要坐得直啦，都要 check 清楚小朋友背脊同個屁股咧係要形成90度，隻腳再掂到嗰個墊嘅時候都係90度，正確咗啲。所以咧，你一定要買一張安全椅，係非常之舒服，嗰個角度係你隻腳係有嘢晾嘅，唔好揈下嘅，咁樣都係會影響小朋友坐姿，同埋會影響埋佢牙齒嘅生長方法。如果你唔想佢大個咗係哨牙，咁我買嘅咧就係 Stokey Trip Chair，就一出世前已經買嘅啦。因為佢有 newborn set 啦，之後就可以開始食飯啦，然後一路坐溫晒所有嘢，變咗做大人坐嘅凳咧，都係好舒服。我屋企已經買咗3張啦，連娘家都會有1張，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投資，同埋佢清潔都係好方便啦，因為佢係木啦，全部都係木啦，上面係膠啦，所以成塊拎起，然後拎去沖水就得㗎。不過我覺得佢有樣嘢冇咁好嘅咧，就係佢個面咧，其實咧係啜唔實啲碗仔嘅，我都唔明白點解佢要咁樣設計。之後就到餵食嘅用具啦，小朋友6個月咧就多數都係用矽膠嘅匙羹啊碗啊，你可以飲一飲啲粥，可以俾佢咬下咁樣自主飲食嘅。咁如果佢已經 over 咗矽膠，已經可以直接用不鏽鋼嘅話，就建議用不鏽鋼啦。因為我都唔係好中意用膠嘅餐具嘅。呢個咧係今年我先新買嘅一個牌子，都喺台灣寄過嚟，好中意啊！呢一套餐具，佢入面係不鏽鋼嚟㗎。無論呢人係 Ines，其實佢食飯都係用不鏽鋼或者玻璃咯，盡量都唔會俾膠咧去接觸嗰啲嘢食嘅。如果用矽膠嘅餐盤咧，記得要留意入面有冇損傷啦，或者係有冇凹咗啊，有啲刮痕啦，因為入面嘅微塑膠咧係會咁樣釋放出嚟咧，走入去小朋友嘅嘢食咧，直接進入身體嘅。大人都唔好食咁多用膠嘅飯盒啊、便當盒啊，對身體真係會有好深遠嘅影響㗎。咁呢一個係可以有個吸盤喺個底啦，而且打開嘅時候咧，個蓋咧係一個碟嚟嘅，又可以擺一啲小青瓜啊、零食啊，或者係蘿蔔俾佢哋揸住嚟做 BL 汁。我哋其實都係
好傳統咁樣餵佢食飯。以前啲人玩 BL 得，但係佢食嘢都係非常之差。如果唔想陷入成地都係嘢食咁樣嘅困境咧，我都係直接餵啦，然後會切少少青瓜仔啦，俾小朋友自己拎幾條嚟咬。其實下一步佢就掉㗎啦，全部都喺地下見到。咁當然買嘅盤咧，最好係有吸盤啦，就可以吸住張台，就冇咁容易俾佢哋反台啦。咁 blender 買邊個牌子好咧？blender 咧我一直都係用 Bearpa 嘅。咁如果你本身屋企有 blender，可唔可以用咧？記得要 check 嘅一樣嘢就係你個 blender 係要用玻璃做嘅，唔好揀嗰啲膠嘅 blender，因為 blend 嘅時候會增加個熱力啦，而且嗰啲塑膠就會入晒啲嘢食度嘅。所以 blender 最緊要咧就要買玻璃，咁同埋最好咧係闊少少啦，個底咧先可以搞得勻嗰啲嘢食。咁如果你屋企都係符合晒呢啲要求嘅話，就唔需要再買額外嘅 blender 啦，因為佢哋其實去到1歲左右咧，要 blend 嘅嘢咧之後就會越嚟越少噶啦。仲有食物保存盒，咁我哋咧就係每一餐都係新鮮咁樣去 ready 啦。不過我上網睇好多人咧要翻工咧，可能幾日前已經準備好晒所有一粒一粒嘅竹仔磚啦，咁你就可以擺落去 frozen 嗰度嘅。我都係一條買咗呢一啲格仔啦，有時你可能整到啲雞湯啊、魚湯啊，就可以將啲湯咧擺成一粒粒啦，攞去煲竹仔嘅時候就更加好味啦。終極防污糟嘅就係 Bip Bip 啦，咁呢啲係有好多選擇嘅，大家就隨心去揀一啲防水嘅圍兜兜啦。其實我覺得越大越好啦，但係最好就唔使包埋隻手啦，佢哋好討厭㗎。咁咧同大家分享多一個 tips 咧，就係記得要 mark 低小朋友嗰日食咗啲咩啦，同埋幾多 ml。咁我揀呢一個 Bearpa 嘅樽仔咧，俾佢裝竹咧，其實你就可以睇到嗰個刻度，就係想睇究竟係食咗幾多 ml 嘅竹仔。Bearpa 咧有好多嘢都係 made in France 啊，我就會覺得會比較安全啲。就嚟到尾聲啦，其實準備輔食咧係冇想象中咁可怕㗎。而家小朋友咧都係少少中意食嘢啦，未去到食咩都好開心咁。所以咧，其實你準備咗嘅輔食品咧，雖然可能佢未必非常之中意啦，但係都係一番心意，自己盡力而為就得啦。唔好見到網上面咧有好多好精緻嘅輔食品，好似好大壓力咁，其實係現實咧係冇特別出現過。大家都係 blend 埋一個竹仔，快啲食咗佢就算㗎啦。大家唔好俾太多壓力俾自己啊，特別係新手媽媽，因為就算我哋好俾心機整啲嘢食俾 Lia 啦。佢到而家5歲啦，都唔係好中意食飯，係啦。如果佢呢一餐食得唔好咧，大家就唔好話好 panic 好驚啦。下一餐嘅啦啦咧補翻少少就 OK 嘅啦 ，just chill。如果你都有啲育兒嘅問題或者一啲 tips 想分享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，同埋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之後有更加多嘅育兒資訊送俾大家。唔記得要 follow 埋我 Instagram， 新買嘅產品咧，多數第一時間就會上咗 IG Story 噶啦。下一條片好唔好講小朋友餵食嘅一啲中伏位啦？我已經中咗伏好多年噶啦，因為 Lia 咧由出世嘅時候飲奶咧已經係飲得好慢啦，然後一路去旅行咧係3餐都唔食喎，竟然佢竟然同我淨係飲過3支奶都可以喺日本生存。想聽呢個故事嘅話咧，可以留言心心，咁我就快啲拍俾大家睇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